我哋工作人員準備緊到嘅時候咧，我交俾佢哋一齊直接傾。好，咁啊兩位粉絲你都可以各就各位先嚇。咁啊大家見到啦，有畫板啦，同埋有彩色咧，都應該估到啦。一陣間咧限時作賽嘅心咯喎，1分鐘時間嚇，利用呢啲嘅彩色筆設計翻一張聖誕心意卡送俾歐巴。當然啦，由我哋安宰賢嚟到親自品評，並且揀選畫得最好、最得佢歡心嘅一個作品，可以點咧？勝出嘅朋友係可以得到歐巴嘅逼合一個暖男嘅擁抱一個嚇，咁啊大家嚇把握呢1分鐘嘅時間咯喎，兩位準備好未 ？OK， 我哋 timer 亦都要開始計時，預備3、2、1，開始。咁但係咧嗱，就算咧係輸咗都唔緊要嘅，我哋都會送翻嚟有隻 Pixie 世貿中心嘅紀念品㗎。我班咧即係設計方面有一手㗎嚇，大家要加油啦！時間方面咧，亦都係比較有限，只係得1分鐘時間嘅啫。好，咁啊嗰邊咧好明顯就係走可愛風嘅 Yomi 呢邊咧你要快啲咯喎，手都震埋啊！你見到安咗完之後，見到2個粉絲。哇！好細心，好體貼啊，遞埋筆添喎。你畫慢啲啊，佢先會遞筆俾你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時間方面我哋睇睇啦，差唔多啦喎，仲有最後10秒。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看10分鐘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咁啊，兩位嘅粉絲咧已經設計完呢一個嘅心意卡啦。係啦，要有請啦，安宰賢為我哋品評一下先。佢首先就想睇下可唔可以解釋下，即係兩位參賽者講下你嘅 concept 係點啊？有即係知道安宰賢好想做一個好好嘅丈夫啦，好好嘅爸爸啦，所以咧就呢一張就好似佢生咗嗰啲小朋友咁一齊過聖誕。生4個啊 ，OK， 睇下我筆覺得夠唔夠數先。OK， 好啦，佢明解嘅嚇 ，OK。另外呢一位啦，哇，畫得好好喎，又要講解下啦。concept 同佢都差唔多嘅，呢個好明顯就係安宰賢啦，即係呢個咧就係佢嘅老婆嚟嘅。咁其實本身想話佢係一個薑餅人同埋聖誕樹啦，咁又聖誕氣氛多啲嘅，但係就薑餅人可能爭咗幾粒樓啦。OK， 希望佢都 get 到啦。OK，Gingerbread Man，Gingerbread Man。OK， 好啦。究竟我哋邊一位粉絲嘅作品跑出呢？嗱，我哋嚟一個特別啲嘅儀式，企埋嚟啊！不如我哋當舉重咁樣咧，舉起邊隻手就係邊贏啦，好唔好啊？俾佢哋有少少福利啊！ OK， 可以公佈啦。佢兩邊都望晒，究竟邊邊勝出呢？俾我哋兩位粉絲先，好，跟住咧兩位亦都可以有一個合照嘅時間嘅，影翻張相先，快啲接個笑。我望下呢邊。OK，thank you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留翻勝出嘅粉絲喺舞台上面啦。同時要問一問啊，究竟點解安宰賢會揀選呢一幅嘅作品勝出嘅咧？ 일단 색감을 표현을 너무 잘했고요. 크리스마스처럼 알록달록하고 이뻤어요. 네. 咁同埋因為咧，佢覺得顏色運用嗰方面係非常之好啊，係啦，即係佢中意嘅顏色運用，同埋畫得好靚啦，同埋都有嗰個聖誕嘅感覺喺裏邊。咁啊，恭喜你啊！你知唔知道自己有啲咩粉絲福利啊？準備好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哇！佢仲幫你加咗少少上去，簽咗個名啊！好 sweet 啊！
佢揮筆嗰下咧，都真係好有啲 designer 大師嘅風 녹색으로 해서 範 잘 안 啦。 보이네요. 녹색으로 그려서 잘 안 보이네요. 佢話會唔會咧，即係啲綠色咧睇起上嚟可能未必睇得咁清楚，不過唔緊要嘅。唔會嘅，唔會嘅。佢真係好，佢真係好。呢個時候咧，大大嘅擁抱要嚟啦！大家準備好你哋嘅尖叫聲、葡萄嘅眼神。好似恭喜發財咁樣，點解我爸？有呢位 fans 咧不斷咧喺隔離用韓文同我爸講咧話，覺得佢真係好可愛啊，好忍唔住啊，係咁講啊，佢真係。哇，紅都面晒啊！嗱，今日咧涼涼地唔使沖涼都 OK 㗎啦，OK 嘅。